大家介紹下呢首歌先。係啊，其實呢首歌點嚟嘅咧？因為咧近年咧太多人咧催我快啲結婚，咁啊我就所以想借呢首歌同佢哋講啦。咁其實幸福咧就唔係去取決於單身啊，抑或係有家庭呢啲咁外在嘅人同事嘅，應該係來自於內心嘅豐盛嘅。所以大家應該去勇敢去選擇適合自己嘅人生嘅。嗯，即係所以話下次過年啦，如果有人再問呢個問題嘅時候，你知點答佢啦？人有無數可能。係啊，每一次答結婚未啊？人有無數可能咁。喂，幾好喎！多謝你喎。呢個萬能 key 嚟。呢個好緊要喎。嗱，咁啊另一樣好想問嘅咧，就係講翻製作班底上面啦。今次喺歌曲嘅 arrangement 編曲上面啦，揾嚟嘅呢一個合作係你之前以組合名義出道嘅老拍檔啦，亦都係金像獎得主大衛，同佢合作去做呢一首歌啦。過程係點？係咪更加順暢啦？其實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。首先多謝公司俾好大自由度我啦，去自己做自己嘅歌啦，同埋 MV 啦。咁當然係揾翻多年嘅拍檔啦。當年 A-Day 我哋一齊做歌咧，真係嗰陣時咧做一首歌咧，做一隻碟咧係做足幾年，因為係都冇時間限制啊嘛，所以就一路可以好啲，可以好啲。咁今次咧咁多年後啦，咁再合作去製作啦，其實係快咗好多嘅，因為大家都成長咗啦，多咗好多經驗啦，所以係好有效率嘅。咁係啦，所以想好啲啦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好多全部樂器都係真樂器嚟嘅。哦，係啦，咁有北京錄嘅弦樂啦，我哋遙控樂啊，我記得嗰日仲係做緊喺 TVB 嘅一廠後台咧，就即rehearsal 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已經喺個手機度睇住佢哋錄嘅啦，已經係，所以係而家係好方便。即係為咗首新歌嘅投放係非常之多，唔係淨係講緊資源，講緊好多嘅心思啦，好多嘅努力，更加重要係投放咗咁多年嚟累積咗嘅一啲經驗，希望將更好嘅作品帶俾大家。事不宜遲，喺舞台上面我哋交俾嘅時候，大家帶嚟呢一首歌。